女人一條橋。我哋一齊喺橋上睇下，今次好大件事，投資嘅風景啦。投資啲係乜嘢咧？投資，投資梗係唔係我哋唔係教大家買股票啊，去收息啊，咩買美金啊，唔係呢啲嘅，投資喺自己度。我自己咧，我諗我終身都係嘅。我諗我個投資好多係喺學習啊。嗯，其實你呢個我投資咧，學嘅。嘉慧，你話喺學習上嘅投資咧，呢個係呢個全世界最公認、最成功嘅一個投資家，你知唔知係邊個？就係洛克真㗎。菲勒啊，係係。啊，佢有個名言嘅，佢個名言嚇。係最好嘅投資咧，就係投資喺自己度。嗯。咁呢個咧，尤其到我哋所謂已經退咗休嘅人啦。呢個係一個真係至理名言，有啲可能覺得，哎呀，退咗休啦，好似唔使做嘢啦，啊，你咩嗯。咁咧就即係又冇收入啦嚇，咁啊亦都唔使點樣理財務啦咁樣。唔係啊，其實最大嘅財務、最大嘅資產係自己啊，你要投資喺自己嗯。嗰度啊。咁其中嘅投資咧係咩嘢咧？就係正正經經地學習啊！咁我同大家朋友講咧，阿嘉慧最近開始咗一個開始兩個好正經嘅學習，睇下嘉慧分享下。嗯首先我係有喺一個嘅慈善機構裏邊咧，咁啊上咗一啲嘅志工嘅義工嘅課程啦，專業嘅義工嘅課程啦，咁啊再上咗一個醫療嘅義工嘅課程啦，叫醫療志工嘅課程啦。咁係因為當你咧要喺個醫院度做志工咧，唔係你求其去幫下人哋去嘟下張飛啊，幫下佢推下輪椅冚唪唥好多好多好多嘅細節咧，我哋真係要去識嘅。咁啊，跟住與此同時咧。我就再做一個我自己匪夷所思嘅，就係讀緊一個博士學位啦。好嘢，好嘢！我哋大家一齊去嘉慧加油。真係唔易嘅，但係咧呢個係我自己想做嘅。咁好多人都會覺得，你唔好玩啦，即係又要花咁多錢，因為其實都係好一筆錢嚟噶嘛，都好大筆錢嚟噶嘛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會有個理念啦，我會覺得我其實我學咗咁多嘢，都好似有啲鬆鬆散散咁樣啊。咁所以我又會覺得不如係學一啲比較係有啲規模啲嘅。咁咧就有一條路，咁可能做到一個研究，將我而家所學嘅嘢咧，係點樣可以係solid 啲啦，或者係 consolidate 咗，即係集中翻一齊之後咧，我覺得咧我嘅餘生，我嘅嚟緊嘅生活咧，即係可能係 deliver 一啲 message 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分享啊，或者係做無論係工作啊，或者係義工都好啦，我會覺得咧係成件事係會好紮實啦。咁你就可以用一啲嘅方法咧，即係好有信心，因為我做完之後我而家係啱啱開始咋，即係做完之後，我會覺得咧係即係因為我會係做一啲嘅家長教育啦，嚇，即係家長同細路仔嗰個嘅互動啦。咁其實牽涉到老人家同後生嘅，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老人院同埋幼稚園，其實係冇分別嘅，都係一啲嘅人，我哋係要照顧。咁我都希望係咁啦，有嗰個期望啦。咁所以我就係做咗呢個嘅呢個盛大嘅唔知係壯舉定係乜嘢，我唔知啊。投我都希資一個望自己盛大嘅投完成到。資，一個盛大嘅做好一個好大嘅決定。嗱，咁嘉慧啊。係啊。我想將呢兩類嘅學習分開啦。嗱，譬如有好多長者就話啊，我都做義工㗎，我都中意出去做義工嘅。係做義工係非常好嘅，尤其當即係你喺我哋話助人為快樂之本啊嘛。當你嗯。去做義工嘅時候，你其實就係你幫助別人嘅時候，你自己心裏面覺得好快樂啦。咁樣咁呢個都係好嘅。另一個層次嘅做義工咧，就係你認識你所做嗰個義工啊。嗯。有啲人講話做義工話，我話係啊。嗱，不過咧，我哋千祈要知道咧，做義工唔係話，哎呀，我得閒啊嚟做下啦，我做到幾嗯。多就做幾多啦。唔係，就係因為義工咧更加要做得好咯。我都嗯。有好幾個朋友咧，佢出去做義工咧，佢係去讀啦。譬如有個朋友佢做退休，佢做臨床牧養，即係佢去探訪嗰啲病人啦，或者啲長期病患嘅，佢就真係去讀呢個臨床牧養，佢嗯。係去讀翻個心理學啊，
讀翻嗯然後跟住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其實咧做讀呢啲嘅課程嘅時候咧，佢自己有反思翻佢自己嗰個成長嘅過程裏邊。咁到佢自己60、70歲咧，佢原來梳理翻佢自己成長嘅過程裏邊嘅一啲脈絡出嚟啊！咁佢話嗯嗯佢自己真係覺得一來佢因為咁樣，佢其實讀通咗之後咧，佢加埋自己人生經驗咧，佢做義工嘅過程裏邊，佢幫咗好多人咯。但係佢話另一個就係幫到自己咯。咁佢原來係啊，係投資在自己身上。咁嗯你頭先你講啦，我都係覺得咧有好。我自己都係嘅，譬如以前我喺學校，我會就組織啲義工隊啦。我話義工一定要訓練㗎，你願意去接受訓練你就嚟啦嚇，因為咧呢個就係你裝備自己嘛。咁對嗯於長者嚟講，如果你要做義工咧，其實你都有同一樣考慮，就話你喺個過程裏邊你要裝備自己咯。咁就嗯揀一啲可以讀嘅咁樣，咁就嗯，非常好啦，好似嘉慧咁啦。咁係啊，頭先你講，嘉慧你頭先你講，講咧就好，真係我都聽過一啲朋友係退休之後先要讀博士嘅。咁點解佢有一個咁嘅諗法咧？佢話我已經咁多人生經驗啦，其實我想揾到一個我自己最有興趣嘅，我即係就可以成為一家之言啊！每個人都係獨特噶嘛，係咪啊？嗯幾難得先至可以人生走咗咁遠嘅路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就係你將佢好似頭先講整合起上嚟咧，你就成為一家之言啦。咁樣，係嗯係，我仲有一個分享喎，就係咧頭先你講做義工啦，咁我亦都有做香職啦，咁我都係上個禮拜又做咗個香職啦，咁即係做廚房咁樣。咁你發覺咧，嗰種感覺好得意嘅喎，嗰種感覺即係其實你所講啦，就要裝備自己嘅，即係唔係話人哋叫你點樣切菜你就點切菜啊，人哋叫你個瓜點樣洗你就點樣洗咯。咁佢係成件事咧，其實我都係個人嘅態度咯，即係可能我自己中意學嘢啦。咁我發覺去到係佢哋唔會係話逼你任何嘢嘅。亦都唔會叫你做任何嘢嘅喎，咁你就自己睇下啊，好似嗰度要幫忙，咁你就可能去洗菜度幫手啦，跟住喺嗰度好似要切嘢，你就自己去切嘢啦咁，同埋你自己覺得要休息咧，你都係自己可以係行出去咁啊，佢哋亦都係好好嘅，佢哋會自己咧會帶好多啲嘢食啊咁樣，即係各自帶啲嘢食啊，沖咖啡咁樣，咁你自己需要 break 咧，就自己去 break，有陣時可能廚房熱啦，咁你可能即係需要飲下水啊咁樣，咁你又可以自己有個 break 咁樣。咁我發覺咧喺一件即係咁簡單嘅事，以為嚇，即係可能一般人會覺得咪喺度洗洗切切咯，洗洗切切，其實裏邊咧都有好多嘅智慧喺度咯。咁例如可能你要尊重廚師啦，個廚師會俾指令你啦，咁你原來係要聽指令啦，咁你就知道啊啲嘢要點樣切啦，幾大啊幾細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即係頭先你所講啦，即係做志工都唔係話啊就咁掃下草啊，即係唔係做呢啲，係你自己咧，你係有想做同自己有個投資啊。即係對自己係有一個嘅投資嘅話咧，其實你每一件事咧都係一個對自己一個嘅好大嘅投資去學下啊，原來可以咁樣做，就唔係話我哋平時啊原來咁樣做，咁樣煮會聰明啲㗎，唔係喺嗰個過程裏邊個 teamwork 啊，或者係啊原來嗰啲嘢係我哋點樣切，好似一嚿豆腐咁樣，咁佢就要打斜咁樣片，片到兩嚿平均。咁你知我其實都唔係好入廚房，但係我識嘅，因為我媽媽咧以前細個都成日都會叫我幫手去做下廚房嘢。咁你咪不斷片咯，因為始終煮幾十人幾百人嘅飯餸咧，咁你有好多豆腐俾你切嘅，咁你就開始一路練下，切到佢平均。其實你切嗰陣時咧，就亦都係一個修行啦，即係自己可以靜心啲，即係真係個豆腐要定啲，隻手要定啲，咁慢慢去切咁咯。我覺得係成件事係。好開心咯，因為你完咗之後，你即係離開咗個廚房之後，你發覺我學咗好多嘢咯。嗯，係啊，嗱呢個咧，嗱我哋以前你話其實一生咧對於返學啊、讀書啊，大家都唔嗯，陌生嘅。咁但係個真係目的係有目標係唔同啦。你係嘅以前就係話係成績咁。攞得幾張文憑啊，裝備自己啊，揾份好工啊，然後跟住即係好啲嘅收入啊。嗰個固然嗰個都係投資，但係今日嘅投資咧，即係當你係我哋講緊銀發嘅智慧啦嚇。今日嘅投資仍然都係學習，我哋就更加係仔細咁樣去欣賞嗰個學習嘅過程。咁呢個投資咧，都係投資，
但係呢個投資咧就再唔係淨係浮面話我要攞到幾多張 cert 啊，嗯我要攞多幾多張，而係咧你嘅心靈上面，同埋我好想用個詞啊，就係人嗰個品味嘅。即係嗯你自己嘅品味啊，你個人嗰個頭先你講嘅詞啊，修態度。行啊嚇，即係真係視野係提升到另一個水平嘅，幾嗯，好啊！以前咧讀書係為咗考試，考試係一張削，而家係你讀好書係為咗輕鬆。真正提升自己喎，提升自己內部嘅質素啊，提升自己嗰種氣質喎，提升自己嗰個內心喎，哇，提升自己嘅修行喎，真係好值得嘅投資咯。嗯其實咧，有好多心理學家都話，如果你要學習咧，其實仲有一樣咧，就係投資你嘅人際關係咯。即係嗯你一行出去，你就會結識朋友噶啦，係咪？嗯嗯嗯嗯嗯，係你啊。你去做義工，你去做志工，而你好認真咁去做志工、去做義工嘅時候咧，你亦都會結識到一批佢願結意善緣啊。係啦，結一個善緣啦，願意去做義工嘅人。你你願意去學習，你亦都會接觸一批咧係好願意學習嘅人。咁正咧即係正係得正嘅，你就嗯會更加咧，你個人咧其實個社交圈子咧亦都係闊咗嘅。咁所以投資喺自己身上嗯，嘅一個投資好重要自己身上。學習不斷咁樣學習。咁咁我哋咧就會係呢個逆年成長噶啦，即係我哋係會越啊係啊，咧就越絕活對係啊！潑噶啦。係啊，絕對係啊，咁樣咁其實仲有一樣咧，當然我哋話如果我哋到一個銀發嘅年齡，而我哋嘅雙親仍然都係健在嘅話，我就會覺得，我又會明白佢哋多一啲啦，咁又會可以做得更好嘅伴行，即係同行者多啲咯，咁嗯希望係咁樣啦。嗯，好好，大家消化下我哋呢一個月俾大家嘅智慧，因為我哋傾得太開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記得重溫翻我哋之前嘅 video 啦。咁啊，記得每一次再睇嗰陣時就繼續點讚啦，同埋分享。你諗下，你呢個我哋個題目，誒嗰個同學嗰個朋友好似啱聽喎，誒嗰個朋友啱聽就記得即時分享，唔好等啊！好啦，等你哋啦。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傾啦。時間又要講拜拜啦，記得留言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拜拜。等緊你，拜拜。